屌！冇電啊！冇電啦！佢哋成日車。唔好扮冇電喎！屌嗱聲啊！等我一陣。呢個咧搞事，係咪搞事啊？打嘢，遮咗。阿蒙啊，你試下你隻機停喺度，乜嘢都冇，同佢嗰隻機一齊扯上去睇下邊個。試過啦，我哋 1 2 3 4差唔多。撞過啦，而家係撞佢啊！走，好艱好難追。打翻我頭先。個飛咁高啊！睇個頭好辛苦啊！睇唔到邊個位置啊？都玩到冇咁動啦。興咗，拉興咗喂！拉興咗啊！喂，嗱嗰邊聽緊㗎，過嚟咩㗎啦？嗱你就係驚。而家呢個咩啊？高空壓1 2 3 4。有啲風壓唔低你咯。係啊。聽冚住，齋聽冚住。咦？嗰架成日呢個 P2啊，人哋已經話上下夾擊，上下夾擊，落低啲，風壓加強，風壓加強啊，風壓加強。風壓加強，我冇俾你打斷你隻咁傻嘅。呢一邊邊度？呢一打斷隻腳佢實撞地嘅，啊！你俾掣就得㗎啦。搞住咩？而家超密集攻擊，而家係呢個鬧到幾出嚟玩咩？喂，係咯啊！咩啊？風壓。揾條風你。屌你攞部嗰部嘢過嚟，屌你着到機話撚知佢停撚，話撚知佢着到機嘅咩？上一個嚇，夾夾，走啊！夾。而家冇得晒呢炸機攞 Phantom 嚟追撞，追咗雲台完全冇事嘅。係啊，都 OK 嘅。攞 Phantom 嚟撞而家。蚊啊！550啊，520，唔係太重嘅。190幾 gram 啊？算啦。係啊，差唔多啦。加埋都冇。係啊，你買你一次過齊晒啊嘛，影相又得。係啊。個雲台齊晒啊嘛，不過就可能10分鐘到，你當佢搞。嗱，依家呢嚿原裝電插滿，依家話13咯，13。我當玩咗分零分，15到啦。係啊，15到啦。我華哥，你之前叫我就買呢一個風壓，我哋嚇，去我哋嚇。呢隻嘢啊，係印邊度啊？好似係瑞士有一隻出就好貴。哦，哇！嗰啲3000幾啊，嗰個真係3000幾啊，成個有個底座。係啊，有埋個底座，我睇過啊嗰個。佢唔係佢其實之前另外有一個嘅輕啲嘅，不過冇晒貨啊。咦？斷開咗喎！條友仔，你阿打你個鏡頭啊！冇乜電啊，我冇叉呢個。喂，阿黃喺度喂，走佢！我一個上一個下，夾佢。嗱，多個3度定。咦，過龍添？走嘅喂，你點解？梗係啦，我哋玩呢個花式表演噶嘛。真係有機會炒㗎喎，遲早空難咯，遲早空難㗎咋，睇下邊個買換機㗎咋？咁點啊？我夠144咯。冇㗎，行條例炒咗冇。
冇得賠償。冇得賠償，係你飛入我，係你飛入我個領域嘅啫。已經唔放就唔炒。我而家攞 Phantom 嚟追撞，即係攞幾千人嚟玩㗎，依家我哋呢家。一架8000，一架4000，最平嗰架㗎啦。你冇理價錢，總之係 Phantom，總之係 Phantom 先有得撞，其他啲唔俾係咪嚟？啊走，哇凍喎，真係好撚凍喎！屌，我震緊。走又走，哇！邊個空呃我？又走，頂佢上去。又走，當發泡膠玩，當3-3。冇輝都眼睇嘅。喂，呢架唔好偏埋嚟啊，大佬！人還人喎，機還機喎，唔係啊，人機還機喎，嗱，分清楚呢個。仆街冇電添，2200係唔夠玩，2200係爭啲啊，真係。哦，地下一隻都唔放過，地下一隻都唔放過。2200咁上下啦，聯交打。即係咩？一橫一直，企得起身我咪贏咯。你等我有嚟第二個。快啲啊！我冇乜電㗎啦，拉屎啲球㗎啦。好嘅拉屎啊！OK 喎，呢個新電都好勁喎，廿幾分鐘喎，10幾分鐘而家仲有。係咯。你啊？我呢嚿原裝碟，我冇買你嗰嚿碟。我知係仲有幾多分鐘你8分咯。差唔多啦。都有15分鐘嘅，我孭晒嘢，原裝電都有10。喂，有人過嚟吹涼喎，冷親啊喂！喂，影下啦 ，1 2 3 4，定高一齊扯高佢啊！有嚟，不停追上。呢度啊，就呢度啊，定高，1 2 3 4，一齊扯高啊！扯高一齊撞埋去啊！呢度啊！自己落嚟啊！興奮過度，冇人晒電啦，已經冇晒你我攞我嗰啲仲撚慘，分分鐘叫你玩一玩，突然間而家冇電咯。3 cell 咩？3 cell 變咗冇 cell 啊！喂，等你急速上升啊！呢個嘢我啲電多撚到喊驚撚啊！我有電，踢飛嗰度，啲飛咗上去有電啊，飛陣間冇電都真係。而家榮寄養啦，阿榮攞機寄養啦。偉力唔喺度啊，遺憾。屌，我攞到你過嚟，其實我嗰架都可以間速嚟嘅，佢着到機停到啫嘛。我呢部啊。腳唔喐啦。啊呢部啊？係啊。得㗎。間嚟啫嘛，你嚟試下。打你玩唔使賠，發揮。嗱，睇我幫你記集啊，俾你記啊。冇啊，嗰架有唔妥啊，翻嚟計啊，睇下咩事先。哇！仆街好撚痛啊！做乜嘢你？人話你話機行嘅喎。你頭先屙尿咪射到你腳？係啊，射到自己腳。震親啊！哇，好撚凍啊！仆街。點解會震親嘅？好實凍啊！好撚凍你手。你有冇講唔該借你啊？有啦，呢個喂，我哋都係鄉村大噶嘛。誒，換咗電未啊？等你啊！好凍嘅手，要暖翻隻手先有用。我都要你。好啊。真係凍喎呢度，真係叫冷水喎大佬。少啫。或者啊，我粒電仲有6分鐘，等埋你哋。
喂，攞齊嘢喎！